迎各位觀眾收睇流行都市。哇 ，Sylvia 你冇嘢啊嘛，保重啊！唔係啊，今朝咧飲咗杯凍嘢啊，即刻就有2聲咳啦。哦，哇！咁真係要小心啲喎，因為咳咧真係可大可小嘅，分分鐘啊手尾長啊。係啊，我聽過嗰啲咩8日咳啊、9咳咧，好似咧係要搞好耐先好得翻㗎。係啊，其實咧咳咧就係人都驚嘅啦。如果唔想咳嘅話，就要了解佢多啲啦。所以今日就請嚟註冊中醫師彭明惠彭醫師上嚟同我哋講解下嘅。彭醫師你好啊，彭醫生你好。彭醫師啊，喺中醫角度去睇啊，咳呢樣嘢係咩家伙嚟咧？其實咳咧本身就係我哋個咽喉嘅反應嚟嘅。咁中醫講咳咧係咪一定有嗽，即係咳嗽兩樣嘢咧？其實就係獨立嘅喎。咳咧本身咧，如果我哋係有痰冇聲，咁就我哋叫做咳啦。咁通常都係傷咗肺。咁但係如果我哋係有痰，但係又冇聲，就純粹喉嚨痕咧，咁我哋就其實係個脾濕啦，即係脾裏邊我哋好多水液，咁個濕就會積成為痰。咁如果我哋又有痰又有聲，咁就當然啦，係傷埋肺、傷埋個脾，咁就加埋我哋叫咳嗽啦。哇！咁啊咳係咪有好多種唔同類型嘅咧？其實有好多種唔同類型㗎，不如今日同大家分享最常見嘅幾種啦。第一種咧就叫風熱咳嗽啦。咁而香港係華南氣候比較濕熱啦，咁通常都係熱咳會多啲，咁可能個痰好黃啦、好黏啦、好結啦、喉嚨痛啦。另外，如果風寒嘅咳嗽咧，啲痰會比較稀一啲啦、白一啲啦，甚至會有蒲嘅，咁個人咧亦都比較容易蒼白啊、疲倦。咁如果喺個風燥嘅咳嗽咧，嚟緊都會多見㗎啦，因為開始已經係立秋嗰個時間咧，空氣個水分唔夠，咁好多時候咧就會覺得甚至咳到會有啲血絲啊，喉嚨好乾啊，個肺好似揦住咁啦。咁而最後有一種咧，亦都常見嘅，其實就係一個敏感性嘅咳嗽。敏感性嘅咳嗽咧，就唔係真係典型嘅，我哋傷咗肺脾。咁我哋多數反而見到咧，係嗰個我哋叫腎不傷不全，係令到嘅氣管收窄嘅情況會多見。你提到咧，風好緊要喎，其實同風係咪好有關係咧？都係㗎，中醫講無風不作癢，冇風唔會痕嘅，所以咳嗽嘅時候咧，你伴有喉嚨痕癢咧，都多數帶有埋風症喺度。但係通常咧，即係小朋友同埋老人家咧，抵抗力低啲啦，咁係咪佢哋特別易咳㗎？我哋中醫會講咧，小朋友嘅體質咧係個臟腑好嬌嫩，未發育完成，即係話佢係防禦外邪嘅能力係低啲，所以小朋友都比較多我哋叫做外邪外感啦。咁老人家嘅話咧又相反啦，因為年紀大，有機會臟腑嘅功能咧比較虛衰低下，咁變咗佢自己能夠去抵禦外邪嘅，同樣都係會比較低啲嘅能力。咁所以咧喺個時候咧，大家都要好地保重身體啦。咁如果咳呢樣嘢對身體有啲咩影響咧嚇？咳首先咧，我哋講緊同個肺係好大關係。久咳就會傷肺，甚至傷脾。咁所以咧，如果開始有咳嗽嘅時候咧，就唔好拖啦。OK，以我所知咧，就係好多時候人係冬天嘅時候就會咳多過夏天喎，係咪又同天氣有關嘅咧？其實會係㗎，咁我哋咧4時5氣，我哋都會同我哋自己個身體體質有啲關係嘅。咁例如話秋冬天嘅時候啦，因為嗰個溫差嗰個明顯比較大，咁你咽喉同個肺係咧未必好快能夠適應得到。再加埋咧，其實好多香港人都唔係好乖啦，飲凍嘢啦，食凍嘢啦，咁變咗係寒涼嘅時候啦，咁身體更加調節唔嚟啦，更加會多見嘅。咁啊咳咧有8日咳啊、9咳啊咁點解呢啲都唔斷尾嘅咧？其實8日咳同9咳又唔會特別話唔斷尾嘅喎。咁而8日咳咧，其實中醫咧我哋叫佢做頓咳，其實同8日咳嗰個症型有啲相似嘅。咁我哋比較多見反而係小朋友，因為臟腑未發育完成，感受到外邪啦。咁嗰種咳嘅特性咧就係你咳完之後啦，咁嗰個喉咧就會發出好似啲雞啼啊或者啲痙攣收縮嘅聲音，即係牽下喎，咁嗰啲都類似幾似我哋。有經驗。佢8日咳啊，咁因為呢種佢個發病時間咧，通常一般都有維持到2-3個月，所以又叫佢8日咳。咁一般裏面嚟講咧，當然都係肺係個主臟，會睇個肺啦，同埋調理埋脾胃啦，嗰個作息要好地留意啦。咁而9咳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就以為淨係都係睇個肺，其實9咳咧原來睇埋個脾嘅喎。你唔對症咧，就可能比較好得慢啦。
中醫講肺不傷不咳，脾不傷不久咳。跟住就腎不傷不喘，氣管敏感就睇個腎嘅。如果你咳得好耐咧，又有痰咧，通常都睇埋嗰個肺加埋脾咯。咁我諗對症個症型係最重要嘅。有啲人啊，我見過啊，啲朋友啊，咳幾年都仲喺度咳緊嘅喎。我諗佢真係亂晒龍，佢自己都唔知自己邊度咳，食又食錯晒，養又養錯晒，會唔會係咁咧？會啊，飲食可能都會有關係。例如我哋脾虛嘅，佢仲食好多高脂肪啊、煎炸、寒涼甜食，咪會即係差上加差咯。不如我考下大家。我哋唔識嘅喎，因為坊啲中醫嘢。間好多迷思問下㗎好係啦。第一件事就想問下，覺得生果食唔食得先？咩啊？即係咩啊？即係咳嘅時候。嘅話，係咳嗰時食唔食得生果咯？食得睇邊啲生果啫嘛係啊，因為有時呢啲醫生話你食啲咧維他命 C 類咳少啲㗎啦，咁樣係咪係有咁？糖分啊嘛，果糖我覺得唔應該你咳咁唔應該食。有啲食得，可以食有啲唔食得。好，第一陣可以估下。係啊第二個迷思咧，就坊間咧都有好多啲小偏方嘅，例如燉洋葱水啦，或者鱷魚肉煲湯啦，大家點睇？我覺得唔得呢啲都有啊。 OK 洋葱水啊 OK，因為我真係以前成日咳咧，我真係會煲一啲洋葱水，每朝早飲咁多，好少嘅啫。我呢個揦去殺毒。鱷魚湯啊，鱷魚肉嚟蒸飯㗎。喂，呢啲得啊，冇人睇醫生啦。大王都好滋補啊！咁我哋不如講生果先啦好。嗱，生果咧其實就之前講得啱，有啲得，有啲唔得。譬如咧，例如我哋講話會加重咳嗽嘅，當然要糖分高嘅水果啦。咁例如菠蘿啊、芒果啊、荔枝啊、榴蓮呢啲一定係最差噶啦。咁至於我哋會食得嘅水果咧，反而我哋會針對我哋嘅肺系嘅。例如最好嘅選擇，我覺得可以係無花果啦、枇杷果啦，咁或者蘋果同埋梨都可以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會食生果嘅時候啦，我哋講緊生冷，生嘅就生嘅食物，冷嘅就雪櫃嘅食物。咁水果都唔好擺喺雪櫃，擺室溫去食。室溫最好啦。係啊係啊，我記得係外國嗰啲人都係擺外面嘅啫喎。你去外國住啦，而家香港咧，咁鱷魚肉嗰啲咧，鱷魚肉咧，事實上就真係好嘢嚟嘅，因為鱷魚肉咧，佢本身係有啲止咳平喘，但係要記得喎，鱷魚肉本身咧，佢係對喘症會比較好啲。咁如果你真係有咳嗽嘅話咧，用一啲都可以嘅，不過就配合埋其他嘅選材先至好煲。不過咧，我都係建議鱷魚肉咧係氣管敏感嘅症型會好啲。咁不過講到鱷魚肉咧，都想同大家分享咧，鱷魚肉最好啲係由出售牌照嘅鋪頭買，因為鱷魚肉咧係要有香港要有漁農署牌照先至可以出售嘅。哦，咁樣啊？咁不如我哋留意下日常嘅生活先啦。例如話Phoebe 你今日唔啱，你唔應該飲凍嘢。係啊，有凍嘢你就氣管收窄啦。所以平時真係少啲飲凍嘢。係啦，仲有唔好食太甜同高脂肪食物啦，都會惹痰㗎噃。咁另外就係多啲鍛鍊啦，咁同埋大家都早啲瞓啦。我知道大家辛苦，可能有時會夜瞓，體質又會差啲。咁同埋人煙密集嘅地方就盡量少啲去啦，人哋冇傳染你冇傳染人啦。同埋屋企嘅可能被鋪啊、枕具啊、窗簾啊，勤啲清洗，如果唔係都會刺激我哋嘅咽喉㗎。同埋我覺得要煲啲靚嘅湯水啊，係咪可以潤肺止咳嘅？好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幾個，希望大家中意嘅。好啊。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最常見嘅風熱咳嗽。咁我哋叫桑葉菊花茶，桑葉咧我哋就用到桑葉同埋枇杷葉都能夠清肺清熱，另外菊花咧都能夠疏風清熱，桑白皮咧能夠瀉痰嘅喎。咁仲有啲咧，如果咽喉痛啊開唔到聲，我哋加咗啲叫千層子。川貝咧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好多媽咪咧就見到小朋友一咳咧就俾川貝佢啦。但川貝咧係有化痰止咳，但只限於係熱痰。如果大家咧就覺得有啲寒痰白痰咧，仲差啦就係啦，適得其反啦。所以都睇清楚。咁第二個咧就係風寒嘅咳嗽啦。咁可能長者反而我見到風寒咳嗽有機會多少少嘅。咁我哋就用防風啦。頭先講咗，因為風邪比較多。五味子有練肺止咳平喘嘅功效，有陳皮化痰啦。生薑咧對於去寒係最好啦。加埋啲炙甘草，咁呢個茶咧都可以每天飲用，咩人士都適合嘅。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天時係最好啦，因為已經係入秋啦。
入秋嘅時候咧，燥就係秋天嘅主氣，就以潤肺為主。天氣都唔係好乾喎，咁快要潤？你 feel 唔到啫，我覺得應該潤咗先係咪？潤咗先。因為秋係同燥係相對應嘅，咁入得秋，即係話我哋將會可能出現肺燥啦。咁我哋中醫講係治未病，咁不妨可以日常飲用呢一個茶，呢個茶同埋好好飲嘅。咁我哋咧就加咗清肺潤肺嘅雪梨啦，咁仲有半大海。半大海咧好得意嘅，佢浸咗之後咧可以發到3-4倍咁大，裡面嘅肉咧好似啫喱咁，好好食嘅喎。咁仲有啲海底椰啦，咁南北杏咧，其實大家可以都睇到咧，大粒嘅叫南杏，細粒叫北杏。北杏咧就止咳平喘會好啲，南杏咧就潤肺嘅。大家睇下自己嘅症狀咧，然後做翻個份量嘅調節。如果唔清楚嘅，一樣一半都可以㗎。係啦，如果有唔清楚嘅，最緊要請教咧專業人士啊！多謝晒彭醫師。多謝晒。以營養學嘅角度出發咧，香港人最缺乏嘅其中一種營養素，一定係纖維素啦。並唔代表香港人咧唔想吸收纖維，只不過我哋成日出街食飯，要攝取足夠嘅纖維咧，真係唔係咁容易嘅。所以我哋屋企煮嘢食嘅時候，更加要揾多啲高纖嘅食材啦。要揾高纖嘅食材，最緊要記住2個字，就係爽同埋脆啦。喺我哋嘅日常植物類嘅食材當中，揾一啲好爽脆嘅，包括咗係蓮藕啦，有呢個甘筍啦、秋葵啦。以至係一啲咧鮮淮山都係爽脆嘅食材，雖然佢哋就唔係綠葉蔬菜，但係佢哋嘅纖維素往往咧比一啲嘅綠葉蔬菜高1倍以上㗎。睇餸食飯，係大王個名啊，咁啊大家聽聽啦，纖纖起舞，纖纖起舞，即係咧好輕盈嘅。我哋今日呢碟餸，不過咧平日啲人咧一見到呢啲食材咧，有蓮藕啊，有淮山啊，全部都覺得係啲根莖嘢，係咯，有秋葵。係啊，因為我哋成日覺得咧就係腸胃咧唔健康嘅時候咧，個人好沉重啊嘛。咁而家你食到腸胃又健康，有好多纖維嘅話咧，食到你咧個人咧好舒暢。咁你想跳舞啦？我意思你唔好話蓮藕、紅蘿蔔、淮山、煎牛肉咁都算啦，咁搞咁多嘢。係咪啊？我哋今日做呢個咧係複雜得嚟係好簡單嘅一個小炒啊嚇。咁好新鮮喎，你蓮藕。係啊，咁咧就因為蓮藕咧，平日我哋講緊農曆啦嚇，即係大家去到呢個中秋嘅時候咧，就會食咩咧？就有蓮子可以食呢一個月餅啊嘛。咁啊之前都要種啊嘛。有啲時間要醖釀嘅，所以咧而家都係一啲比較即係叫做啱啱生出嚟嘅蓮藕嘅時間啦。咁你過咗中秋之後咧，開始到冬天咧，啲蓮藕咧就會比較係老啲啦，纖維咧再豐富啲。有陣時咧，營養師俾人哋一個錯覺就係覺得你係食啲嘢咧，總之係鞋口啦，又韌啦，總之咧就越老咧就越多纖維，係咪真係越好咧？我覺得唔係嘅，其實咧嫩嘅即係我哋講緊蓮藕啊，甚至乎喺台面好多嫩嘅。呢啲根莖類嘅食材咧，都係含有好豐富嘅纖維，只不過有陣時我哋唔係好察覺。嗱咧，我切落去咧係真係比較嫩一啲，係啦，即係唔係話真係有好多好粗嘅絲咧走翻晒出嚟。咁我中意咧就唔中意太大塊嘅，方便一口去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切厚少少嘅。咁咧就嗱，因為嗰個蓮藕本身咧都係比較係嫩一啲啦。咁你可以生食都得啊呢啲，你可以出一出水，係啊，可以唔煮嘅咩？可以出一出水，係啦。咁個營養會點啊？流失。嗱，其實咧嗰個糖分咧有陣時咧都蓮藕生嘅話咧都幾高嘅。咁你有陣時咧你出埋水之後咧，你發覺咧佢可能咧就冇咁甜嘅，你又要加翻啲調味料落去。呢邊咧就我哋喺平日買咧呢個甘筍咧，大家發唔發覺佢有啲乜嘢唔妥咧？暗色啲。係咯，咁暗唔係好嗰啲平時咧係好橙鮮橙啲係咪㗎嘛。維他命好啲多啲嘅咧？唔係啊，因為人種其實都有唔同膚色啦。咁啊，番茄咧、甘筍咧都有唔同顏色。大王俾你捏一捏佢好唔好啊？有咩感覺？哦，腍腍地喎，好似咧普通我哋見到呢啲紅蘿蔔雪得耐咗，然後咧冇錯，撳耐嗰種感覺。你唔好咁樣。呢個係咪新鮮先？唔係，你唔好詆毀人。其實人哋係新鮮嘅，佢並唔係因為雪得耐咧而變咗。紅紅地㗎喎，咁係咩原因咧？顏色咧係比較深啲。咁我哋講緊啦，一啲胡蘿蔔素咧，其實佢係有深色、有淺色，甚至乎咧有一啲咧係去到紫色咁樣，紅色都有嘅，係佢個品種問題。嗱，你而家切落去咧有少少似切咩咧？嗱，有少少似
煲湯蘿蔔嘅，好似煲過烚過咁樣樣。呢個究竟同蘿蔔其實佢營養係咪一樣嘅咧？其實咧，我哋講緊甘筍係嘅一啲蔬菜咧，都係一啲胡蘿蔔素比較豐富㗎啦。我只不過今日想專登揾一啲咧比較軟身啲嘅甘筍咧，個目的係咧就係我哋唔需要咧話預先炒一個小炒之前咧，又要出個水啊，又要真係將佢烚過啊，即係食唔到嗰啲咁樣樣。呢個可以直接就攞去炒㗎啦。冇錯，咁咧呢度咧我哋咧就有個鮮淮山啦。你唔驚係？你唔驚嗰啲痕啊手？係啦，平時買嗰啲好幼。係咪啊 Phoebe？我多謝你關心，不過我真係會痕嘅。不過短時間裏面咧，我係有少少偷懶啫。點解咁大咁粗啊？呢隻又係咪營養豐富啲咧？係咁咧，呢個就品種問題嘅啫。如果佢粗身一啲咧，通常咧就會爽口少少嘅。係啦，咁咧我哋咧記住咧，有陣時打直切嗰個嘅淮山啦，咁咧我哋咧就如果你有陣時咧打橫切嘅話咧，佢一路轉下嘅時候咧，淮山係一種好高危嘅食材嚟嘅。你切下咧就好唔小心咧，就有機會會係啦，跣手咧就切親自己㗎咯噃。咁喺呢一度咧，今日纖維咧就數之不盡啦。係咯，好似好寡好。我哋呢一碟咁樣嘅食物，仲有啲動物嘅纖維。咁呢度咧，我哋咧就有少少嘅牛柳粒。咁我哋咧就放翻少少生抽落去咧，撈一撈佢啦。咁我哋咧有少少黑胡椒啦。咁啊，我哋咧因為攞去炒啊，咁所以我哋就用啲黑胡椒粉啦。如果唔係呢啲黑胡椒粒嘅話咧，就未必太啱用。咁我哋撈一撈佢嘅啫。其實嗰個牛柳咧本身係乾身啦，咁你自然加咗少少水分咧，佢會索咗嘅。索咗之後咧，咁啊其實煎咧有陣時咧，我哋就未必會落啲生粉。不過我哋今日咧做啲中式嘅小炒咧，我哋就封一封個面啦，撈一撈佢嘅啫，就唔會落太多嘅。大鑊，麻煩你幫我燒熱啲隻鑊咯喎嚇。咁咧，我哋咧就會先咧就係定一定型啦，我哋煎一煎我哋個牛柳粒，咁先至咧再炒我哋其他蔬菜嘅。我全部一齊炒喎，今次。可以係啦，咁不過我哋會先炒咗嗰個牛柳粒先，咁啊放咗落去之後咧，又係啦，要控制你自己，唔好嘗試一開始落去嘅時候咧就不斷喺度翻動佢，係啦，咁啊煎一煎佢先。楊老師，如果我哋以你呢個食譜啊，食咁高纖，如果餐餐咁食，對營養嚟講，或者對腸胃嚟講，負擔大唔大？我覺得會便秘咯，因為其實都要飲翻多啲水去嘅喎，如果唔係都會結結地。哇，芝玲你真係好聰明喎嚇！你原來纖維咧同水咧兩樣嘢咧係缺一不可嘅。有陣時我哋覺得咧就係話腸胃唔健康咧，就係一係飲多啲水啦，一係就食多啲纖維啦。但係你食多啲纖維唔飲水咧，大便咧有陣時會更加秘結嘅。係啊！如果調翻轉頭，你就係飲水冇纖維嘅話咧，亦都冇指望咧。你真係可以解決到你腸胃嘅問題。好啦，咁啊，宋芝玲當佢講得啱啦，水分又夠，以咁樣高纖，你都未回答我嗰個問題，就係對嗰個腸胃個負擔有幾大？正常水分俾埋佢。我係迴避你個問題啦，直頭係嘛，大佬。係啊。咁啊，我唔係講緊呢一個，你講話會唔會真係消化唔到？唔好話消化唔到，負擔。睇你食幾多量。體質嘅嘢因人而異嘅。我想講所有嘅嘢都唔應該過量，即係一定要係揾一個平衡㗎嘛。我舉一個例子啦，嗱，今日咧我自己喺呢度選擇嘅咁多種高纖食材咧，原來咧佢哋加埋晒咧就接近一個成年人咧一日裡面所需要嘅纖維總數啊嚇。咁你就要苦心自問啦，究竟你一日裏面可唔可以食到咁多嘅纖維咧？ OK， 我諗食一餐咁就已經起碼達咗標線啦。一日一餐喎你。係啊，但係同埋譬如其實過冬佢都吸收唔到㗎啦。咁啊，大王頭先擔心嗰樣嘢就係講啦，會唔會一餐過食晒落去？我哋當然就唔想話淨係一日裏面得一餐有纖維啦。嗱，而家咧我就放咗蓮藕落去，不過一放蓮藕落去咧，我哋要小心啦嚇。點解？有水？有驚佢糖分太高嘅時候咧，係啦。但係我又想有少少焦香嗰個嘅感覺，所以咧我哋就將佢切厚身啲。如果你切得太薄片嘅話，你一煎佢咧，佢就啲水分乾晒，同埋就會燶咗咯。係咪好吸油嘅蓮藕？係咪叫秀蜜？吸油㗎，頭先我哋嗰啲油咧，而家咧就俾佢吸緊㗎啦。炒一炒佢睇下有啲咩反應，佢會俾到你啦，係咪啊？俾你招啊！係咪啊？招！其實都一樣係嘅，即係有陣時蔬菜啊同埋肉類咧，佢哋咧即係我哋等佢定型啊。嗱，你睇睇啦，係啊，呢個起一招啦已經。咁同埋我想俾大家一個感覺就係嗱，蓮藕唔係一定話好重纖維或者個感覺，或者可能有陣時我哋講下個抽皮咁先算啦。啲蔬菜咧種得耐咧，無疑啊嚇，佢嗰個纖維係會越嚟越豐富嘅。咁但係咧，佢個可口程度咧有陣時咧就過咗籠，我哋就未必中意食啊嘛。咁所以未必一定要攞去最高纖嗰刻嚟食嘅。
我哋炒到咁上下咧，呢個咧就Phoebe 俾啲蒜片我，啱啊，呢度加啲蒜片，炒下大王嘅呢個，嗱呢個一落嗰蒜片落去咧，就睇下究竟咧嗰個炒動嘅速度夠唔夠快啦。係窿就窿啦。嚇咁又唔得嚇，咁咧我哋咧俾少少水分你大佬。好，咁咧呢個水分係咩咧？嚟自個甘筍嘅。哦，佢會出水嘅。係啦，咁啊變咗有陣時我哋咧炒嘅時候咧，最好咧就即係一次過成碟。咁啊，你中意嘅話咧可以讚少少酒啦。咁啊，如果你話呢個時候咧有少少，我哋可以加翻啲水落去嘅。俾啲水分佢。係啦，咁水分咧自己就遷就住啦，因為我哋其實都係想食嗰個蓮藕嘅香口，但係又唔想佢完全淋晒。咁但係如果你咧個水分一次過落好多落去咧，佢索咗嘅話咧，咁你變咗啲水咧又好似冚熄咗個。哦，咁你有少少水又好啲喎。係啊，同埋佢而家開始黏身啲㗎。係啊，係啊冇椒啊！而家連你啲淮山都有少少椒啊嚇。係咪啊？係咪咁啊？啱㗎啦，咁我較細少少個火，咁喺呢一度咁咧，樣唔落牛肉都得啊，我覺得。係咪啊？係啊咁我咧一個即係素食嘅一個。係魚露嚟嘅，太 dry 係啦，哇！大王係啊而家直頭係燒魚露咁樣樣係喎。啊，識得咁樣兜住。佢擋一擋我，唔俾我淋落去喎。咁咧呢個你擋唔擋我啊？係，呢個唔好擋我啦。你要兜落去黐㗎啦。嚇咩嚟㗎呢個你黐晒落個鑊度，OK。咩嚟㗎？好，落少少糖，哦少糖。係啦，咁咧我哋補翻丁咁咧水落去啦，少少加咁樣樣 OK 㗎啦。咁啊到最尾咧，我哋真係要放翻呢個秋葵。秋葵咧，大家一齊數30秒啦。好快就唔好 OK 㗎啦。唔好多過30秒，我個人認為嘅啫。都係啊，真係啊，嚇，冇咗嗰種香味。而家可以落牛柳啦。係啊，可以放落去，放晒落去。哇！大王咧，佢真係炒得好快。係啊，成個而家嗰啲師傅咁樣。係啊，換咗個機械手。佢又唔需要劣高手就嗰下好嘢啊嘛！你都俾我炒2下，大王。係啊，成家呢一時係冇炒煮買我幫手啫都唔係，你見到最尾咧有少少煙煙韌韌喺秋葵裏面咧走出嚟嗰啲黏性咧就出嚟啦。咁但係呢啲咧都係有一定嘅糖分嘅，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將佢咧無止境咁樣去炒嘅。OK，咁喺呢度咧就完成啦。我哋喺呢度咧係得要加翻呢啲。係啊，俾大家望一望啦，Phoebe，我咧就夾一夾佢啊嚇。咁咧嗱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咧我哋成日講嗰啲叫做係纖維或者我哋講嗰啲種子類咧。呢個係咪南瓜？南瓜子好啦，我覺得咧係可以食用當中咧，佢都算係最高嘅呢個纖維啦。好，因為再倒上嗰啲咧，數上去就係嗰啲亞麻籽啊，或者咧有啲奇亞籽咧，其實咧平日真係唔係咁容易可以就咁食。呢個我哋咧炒香咗少少，咁咧揼翻上去。佢呢啲有冇話係咪真係食一湯羹到就 O K 咁樣嘅？呢個其實嗰個纖維咧，每100克咧，我哋接近有5克啦。咁聽落去咧，好似單位數字唔係好多，咁但係其實咧，以我哋日常嘅飲食當中咧，都算一個高纖嘅食材。咁啊，呢一個餸食落去，纖起望，希望咧大家食到咧好爽脆，有聲音出嚟啊！我哋流行都市啊，自從加多一節之後咧，做足4節，觀眾反應非常熱烈啦！我哋有更豐富嘅資訊同埋豐富嘅內容咧，俾大家欣賞。係啦，而且咧每日播出嘅第4節啊，大廚陣地啊，都係大家咧茶餘飯後嘅話題嚟嘅。一班頂級廚藝高手，每日都為我哋示範高超廚藝，引起討論都好正常啫。今日咧就有大廚阿 Ken 為我哋炮製彩虹藜麥牛油果撻撻，同埋咧吉列牛油果。想食得精緻又健康，就要睇第4節播出嘅大廚陣地。安德專員，咩事啊？你俾我嘅任務咧已經搞掂啦，你要嘅瓦煲喺度。哦，good job！不過咧，我見你面色幾紅潤啦，唔似用個瓦煲嚟煲中藥飲喎。我睬過你啊，身體不知幾健康啊！咁唔通你想煲涼茶我飲？唉，你諗多咗啦！睇咗留言專櫃未啊？未啊，未。哦，呢位咧朋友叫做奶茶小王子，佢話咧咩奶茶咧都飲過啦，已經飲咗10幾年，絲襪奶茶、泰國奶茶，想咧你介紹一啲咧特色嘅奶茶俾佢飲喎。當然有啦。咁安德專員出發。
菲比，之前我叫你揾瓦煲啊嘛，係啊就要帶你嚟呢度學下沖呢個瓦煲奶茶。哇！用瓦煲嚟沖奶茶好似好特別喎。係咯有咩好處先？咁要請教阿 King Sir 啦，King Sir。大家好，飛碟好，飛碟好。係咁啊，瓦煲沖做嘅奶茶咧，最主要有香醇、有厚度，最緊要就好飲。佢滑得嚟咧，好似吞咗個雞蛋落個肚度咁咧，腳真係吞咗落個肚度。咁滑溜。係啊哇！聽落咧都想飲啊。不過咧，其實用瓦煲嚟沖奶茶咧，有幾多年歷史啦？瓦煲喺60年代咧，香港就開始流行，到而家嚟講咧，大概60年左右啦。咁耐啊啦係，我未沖過奶茶，但係如果我而家學你沖，又跟唔跟到你嗰咁嘅水準咧？係啊。如果你學一次又跟到個水準，你就做咗 King Sir 啦。係不過如果你聽話，唔好自把自為咧，都有個8-9成嘅水準嘅，你放心。咁啊，跟你學啦。好，而家開始，好唔好好？King Sir 啊，瓦煲咧係幾重要嘅一個工具嚟㗎嘛。咁其實佢有咩好咧？點解一定要用佢嚟先至滑啲、香濃啲咧？啊，菲比問得好好啦，因為瓦煲咧就佢嘅儲存耐熱咧係比較高啊，佢可以咧將個水分咧保留翻8-9成，金屬嘅煲咧佢只可以留得5-6成嘅啫。仲有就係最緊要佢裏邊嘅熱力可以逼到我哋所有茶葉嘅味道出晒嚟。你講到個煲有咁作用，係咁茶葉有啲咩選擇咧？嗱，茶葉咧，我哋而家選用緊係5種一個斯里蘭卡嘅茶葉。呢只咧，我哋叫粗茶。係粗茶嘅作用咧，就係有個茶香味。你飲一杯茶，你聞到一陣茶香、清香咧，就喺粗茶嗰度發揮出嚟嘅。係。 OK， 嗱呢種咧就叫幼茶。係幼茶係要攞一種濃香味出嚟。OK， 都一樣有嗰種香嘅，一樣有，不過就冇粗茶嗰陣清香嘅茶味。呢種係濃香嘅。呢個濃香，哦即係你飲到嘅苦澀啊、濃香啊，就喺幼茶嘅茶葉焗出嚟。好犀利。啊，咁呢個叫中粗茶。係中粗茶就特別啦，茶葉就冇咗個濃香，濃香就冇咗清香。中粗茶咧就平衡粗茶同幼茶之間缺少嘅嘢。即係兩樣都並存。冇錯啦，我第四種咧，呢啲都係一啲另外一種嘅中粗茶。係。用2種唔同嘅中粗茶，佢個味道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各有分香。各有分香啊！第5種呢個都係幼茶嚟嘅。幼茶因為佢始終唔同個location，斯里蘭卡都好大嘅，係個土地都唔一樣嘅係。咁你種出嚟嗰個幼茶咧，個味道咧，大家都有少少分別。咁呢2種幼茶係平衡翻大家所失去嘅嘢。每種嘅茶香都係啲咁多、啲咁多、啲咁多，冇錯啦，拼合㗎。因為5種茶葉就係要咁樣去 mix 出嚟。咁其實咧，嗰個茶葉嘅比例係點咧？以我哋瓦煲奶茶嘅比例，粗茶係大概係15% 度啦，2款幼茶加埋大概都係30% 度啦。 OK。中粗茶15%，呢個另外一種嘅粗茶大概10% 度。哦，咁啊齊晒啦。係先嚟係粗茶，係粗茶粗茶有15%啊。 15% 度啦，左右。 15，跟住咧幼茶。幼茶2款幼茶大概加埋30% 度啦。 30，係15、15、30、45啫噃。係啊，跟住就中粗茶中粗茶有幾多啊？ 15%。 45、60啫噃。係60，再加啲中粗茶。最後嗰個係另外一種嘅粗茶，幾多啊？ 10%。我哋加埋70啫喎。因為我啲茶得70個 gram 啫嘛。哦，咁樣㗎原來。唉，呢啲秘密咁都俾你問埋係啊，我添。計啊唔妥當哎啊。呀哦撈勻係㗎啦嗬。係啊，撈勻係㗎啦，呢一個份量嘅茶可以沖到幾多杯奶茶咧？大概3至4杯到啦。 3至4杯。物以罕為貴啊，大王。哦好飲嘅嘢飲一杯就夠係啦，啦。足料啊嘛。跟住咧，咁我哋可以放落茶袋，咁倒晒落去，倒晒落去啊倒晒落去。搞掂。嗱，我哋而家咧就索起個繩去，係綁個裂，唔好令到啲茶葉陣間煲茶嗰時咧滾出嚟。滾出嚟冇錯啦，炸佬啦。跟住我哋係咪開始要煲奶茶？係冇錯啦。而家呢一煲嘅瓦煲咧就1200嘅 ml， 1200公升係啦啊，咁係啊70個 gram 比例嘅茶葉係要浸過晒嘅，接觸晒熱水，要煲幾耐？大概要煲佢5分鐘大火。俾我哋煲。你哋煲啊？係，梗係啦，我哋學整奶茶啊嘛，你唔使我哋煲，我哋嚟做咩啊？但係你要聽話喎，唔好自把自為 OK，OK，喎，跟足喎，跟足跟唔足啊煲唔到噶咯好喎。哇！擺落去，跟住要浸過晒啲茶葉先。冇錯，搓一搓佢，
用啲音力去戳佢啊！好香呢個嘅茶動作其實有咩緊要咧？其實將佢個茶葉與茶葉之間咧，哦，鬆開。冇就鬆開佢，令佢摩擦，浸好水。如果你逼住佢咧，一路個茶葉與茶葉都未必接觸到水嘅。啱。誒，我茶包變晒色啦，呢啲啊，類似絲襪奶茶咁嘅顏色啊。係啦，菲比出未啊啲色？出冚啦啦。係咪可以冚埋佢大火煲5分鐘先？係冇錯冇錯。好。係啦。呢個煲5分鐘嘅過程啊，有冇咩要注意㗎，King Sir？間唔中你要揭開個蓋嘅，因為佢有啲茶青味咧，佢要揮發走。哦。我哋叫做酒青啊，因為茶葉咧，佢始終仲有啲水分喺裏邊。係。如果你水分仲存在喺茶葉咧，你出嚟嘅茶就會有茶青味，揮發咗佢要。揮發出去。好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大家咧就閂細火佢，好。冚埋個蓋，焗佢20分鐘。但係呢個過程咧，我哋叫焗茶。焗完茶啦，呢個時間我哋要大火揭開個蓋啦，再一次酒青味。咁最好咧，我哋又係將個茶葉咧再戳佢，又走，係啦，再戳佢。除咗酒青之外咧，佢嘅色呢個時間就出嚟啦。 King Sir，你個煲似搞掂咯喎！係啊，而家可以沖俾你哋飲啦睇下嗰個色水係點先。好啊，茶色夠唔夠啊？煲咁耐？夠晒啦。如果我再焗耐啲，煲耐啲，會唔會過咧？如果煲耐啲咧，就結㗎啦。哦，好濃郁喎，還好濃郁喎顏色。大家睇下個茶色先。嗱，呢個味道奶茶㗎喎。仲要落我哋嘅做咩落奶？芝奶。外邊好多人咧就落奶再落茶。有咩分別咧？我就試過落茶先同落奶先嘅分別。都試過啊你？都試過晒。我哋都係落茶再落奶咧係最好飲。因為佢個空氣撞落去咧，可以攪勻成個茶膽咧，佢就會香滑。係。哦。好嘛，而家俾你試下先好冇？好。要高處撞奶。哦，好靚喎！嗱，見到顏色嘛？係咯。有泡啊，正常，證明有空氣啦。係。呢杯茶就會滑啦喎。再俾個慢鏡你睇，而家呢個茶膽係深黑色㗎。係啊。啡色，啡色。跟住咧？跟住苦白色。再跟住。跟住有小紅啦。跟住就飲得啦。飲得啦，呢杯就係靚茶嚟㗎啦。兩位試下先。嗱，呢個未有糖㗎喎，先飲咗味糖。我中意個茶香。嗯。我再以為個奶會搶啊，如果奶唔會搶啊，係奶茶。好滑啊！滑到不得了，同埋茶香最重要。飲奶茶係奶行先，但係茶香都要。冇錯，又要滑又有茶香味。嗰個茶嗰個少少嗰個金葉味咧，喺個口嗰度咧，慢慢清香發出嚟㗎。呢啲就係個 after taste 啊，呢個就係叫做。到我哋嗰杯嚟啦，菲比先。唔怕，有去留啊，唔怕。夠啦。 OK，好。哇！咁多夠唔夠啊？都可以。夠㗎啦，俾佢夠飲就得㗎啦。 OK。 2/3茶膽就1/3淡奶，最重要都要睇下個顏色靚唔靚啊嚇。好。好，嗱，撞啦。係，到你啦，大王。係。好。再倒奶。死火啦！你自己睇下啦，你顏色係啦。比起你睇我哋 King Sir 嗰杯，好明顯係正宗啲個顏色。對。紅紅地色嘅。紅紅地，跟住我都爭少少。係啦，奶多咗啦。哇！阿專員你嗰杯直情係淡入味。誒，冇講啲嘢，個人風格唔同。係，咁你 King Sir 你要試下啦。試菲比嗰杯先，近唔近啊？有茶香。有冇60嘅功力啊？有茶香。夠滑。夠滑。我自己中意茶香重啲。係。咁佢都應該有7分。哇！都已經唔錯，唔錯㗎啦。呢個可以笑傲江湖啦喎，呢個。呢個可以橫掃江湖添啊！橫掃江湖，再加埋我喺度嗌。好嗱，呢杯啊，試下咧。火候控制得不足。我跟足㗎啦。係，我睇唔到你啊！你一定係自把自為㗎啦。係啊，有撳下，係啦，個味錯咗邊度？奶就同茶個比例奶多咗，茶味少咗。但係已經個人口味啦。我俾你就5分啦。哇，咁即係唔合格㗎咯喎。啱啱合格，啱啱合格咋。啱合格，都好。但係仲有進步空間。係啊。係咪有少少澀澀地啊？我嗰個又未到澀啦。如果澀就應該可能係過咗爐。冇錯啦，你而家唔夠火力。唔夠。澀咧就係 overload 過咗火就會澀。咁我哋今日真係學到嘢啦，多謝 King Sir 教我哋。多謝 King Sir。唔好係，多謝。咦？專員沖完杯奶茶走去邊啊？誒，
專員，你攞咁大個瓦煲做乜嘢啊？飛俾睇下留言專櫃先講啦。 OK。啊！呢個朋友叫奶茶小王子咧，話原來用瓦煲咧都可以沖出一杯咁香濃幼滑嘅奶茶。佢又想咧翻去試一試咧，然之後速遞一杯俾你飲喎。哦，咁客氣啊！多謝佢先啊！咁你而家可以講，你用咁大個瓦煲嚟做咩咧？流行都市台前幕後咁多同事啊，唔揾咁大個煲，邊夠飲啊？你又啱喎，仲快啲去沖，任務完成，under 專員又搞掂啦！哇！答案 Phoebe 你哋就好啦，有得飲啊！用呢個傳統瓦煲做嘅奶茶。啊，其實係咪同平時飲嘅有唔同咧？我真係覺得係嘅喎，因為咧我飲落去嗰陣時咧係濃啲，同埋咧最緊要係一啲都唔澀㗎。最主要就係佢茶葉好多唔同溝埋一齊，然後咧用個瓦煲咧逼佢啊，因為瓦煲傳氣啊嘛。逼晒啲茶味出嚟，係啦，所以令到佢咧好均勻嘅熱度咧，令到啲茶葉香飆晒出嚟。我咁似唔似茶餐廳嗰啲奶茶嘅咧？咁啊各有各唔同喎，係咪茶餐廳啲沖啊，或者用第二個形式去沖出嚟，佢淨係煲出嚟係有少少唔同嘅。但係講起茶餐廳啦，你哋覺得咧喺茶餐廳度食嘢有啲咩係最具有代表性嘅食物咧？啊，我啊中意西多士啦，因為西多士咧佢有唔同嘅餡啊嘛，咁啊雖然好肥，但係咧都一餐半餐冇所謂嘅。我自己咧就中意嗌呢個炸雞髀啊，因為咬落去咧啖啖肉，最緊要加埋薯條就正啦。竟然我拎住扯開佢喎！係啊，一次啦，估唔到啊！咁你咧咁美貌嘅都去似個雞髀喎，都可能好有美貌。我似都似得靚過你㗎。係啊，咁你咧？我中意食沙爹牛面。點解啊？因為沙爹牛面咧，你知啦，網上多人討論啊嘛，咁大家多啲嘅交流啊嘛，仲有呢個沙爹牛咧最難搞，點解啊？因為沙爹個醬啊係最難處理，同埋又香，同埋你煮得佢太耐咧，走晒啲沙爹香又冇味，同埋仲有一樣牛咧，如果你令到佢太滑咧。我就覺得唔係太好，最好有啲煙韌度有根喺度咁啊最好啦。好似好有研究，好奄尖啊！佢要嗰個係要幾百蚊一碗嗰啲嚟㗎。係啦，我就簡單啲嘅，因為我平時咧我就係好中意多元化。今日奶茶梗係好啦，加埋咖啡就更好。但係如果淨係飲咖啡嗰個又瞓唔着，所以 mix 埋一齊。鴛鴦就啱晒我啦！哦，你中意飲鴛鴦啊？係啊，又睇唔出喎。咁你中意奶茶多啲定咖啡多啲？奶茶多啲，因為我驚瞓唔着啊嘛。哦，咁樣嘅。咁早啲飲嘛。咁茶餐廳咧食物咧好多特色，但係我哋嘅大廚煮嘢咧都好有心思喎。轉頭翻嚟咧就睇下我哋嘅大廚陣地。依家啲人咧好注重健康嘅，好多時食嘢咧都會選擇咧多菜少肉噶喎，甚至咧會選擇咧素食噶。嗱，好似我咁啦，即係比較懶啊，寧願食多啲菜咧，都唔做運動噶。嗱，不過咧，即係餐餐食素咧，可能好悶噶嘛。睇嚟你對素食咧真係有啲咧認識甚少啦。今日上嚟我哋大廚陣地嘅廚師咧，佢煮嘅素菜啊好多花神嘅，一定打破你對素菜嘅認知。有請阿 Ken， 你好阿 Ken， 阿 Ken 嗱，陳思欣咧就話食素菜咧食到咧好悶，又話口寡，你有冇曾經聽過有啲人咁講啊？絕對有，大把添。咁啊又清淡啦，冇嚟味道啦，咁啊又唔香口啦。咁喺咁設計嘅素菜度，你會加啲咩元素吸引啲人去即係食多啲咧？嗱，首先就係賣相啦，咁啊顏色啦，咁啊同埋嗰個口感，就好似今日設計呢個菜咁樣，又有五顏六色喺入邊，係啦，係喎，望落都知道非常之吸引。今日咧就係牛油果嘅兩食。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藜麥啦，呢個吞拿魚啦，素㗎啦，當然係。咁啊，牛油果撻撻，另一個就係吉列嘅牛油果。哇！咁事不宜遲，不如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啊，好啊。好啦，咁而家我介紹一下食材先啦。素食者咧，就經常都會食到藜麥嘅，因為藜麥咧有好豐富嘅蛋白質，同埋佢又係低卡路里啦、高纖維啦咁樣咯。一般咧，我哋就會滾水落啦，然之後倒落去就
回滾咗之後就12分鐘，然之後就隔水攤涼咗咧，我哋就可以用噶啦。咁啊唔同顏色咧個口感有啲唔同嘅，白色咧就會腍少少，係咁啊紅色就脆口啲，黑色就偏硬少少咁咁樣嘅但係煮嘅時間都差唔多。你又話素食嘅？係你整條魚生嚟咩意思先？嗱呢一個咧就扮魚生嚟嘅啫，叫做素好得意嘅啊吞拿魚。咁其實佢係蒟蒻嚟嘅，佢入邊有啲昆布啦，有少少鹽啦，令到佢有啲味嘅。我想你切一塊魚生出嚟睇下，我哋畫畫懵得唔得啊？扮似係啊，好似嘅。真係好似哇，好似。我覺得反而咁似，擺塊啦我覺得反而似筆記背啊嗰啲咁嘅 feel 啊。哎呀，好叻啊！呢個真係，係啦，咁我而家咧將佢切粒。直情好似真係魚一樣嗬。呢啲番茄要用咩特別番茄？普通嘅中型番茄得㗎啦如果用車厘茄，都得，不過你就逐粒切就好麻煩。咁跟住呢一個係黃椒啊，呢個芒果，哦芒果嚟嘅係喎，青瓜用啲細隻嘅長嘅。用啲細隻得㗎。哦，跟住藜麥，藜麥咁早落㗎啦。而家因為佢已經熟咗㗎嘛，我哋已經攤涼咗咧，我哋就將佢放晒落去。咁啊，最後咧就攞埋呢個牛油果。等陣牛油果咧就要學問啦。好威水喎！哦原來咁樣係啊，早啲話我哋聽啊，等我哋撩撩到個嘢爛晒。都好中意食牛油果，平時可能早餐咧攞啲牛油果即係整成醬咧搽麵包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冇蛋奶嘅沙律醬。冇蛋奶嘅沙律醬。係啦，即因為一係素食者般咧食嘅。係啦，因為一般沙律醬咧就會有奶啦，有蛋啦。咁如果食純素嘅咧，就可以用冇蛋奶嘅沙律醬。咁咪即係冇蛋味又冇奶味嘅沙律醬喎。誒咁點叫沙律醬咧？其實咧，因為沙律醬主要係油啦，咁啊同埋有佢靠個雞蛋嚟做個乳化作用嘅啫，係啦。咁啊加埋青檸汁，調一調味。係啦，等佢酸酸地、甜甜地。咁啊加埋呢個叫雕草，係啊，雕草。落幾多？咁啊令到佢咧有嗰個少少海鮮嘅味道。因為一般咧煮海鮮咧，西餐有中意用雕草嘅。係。咁就做翻咁啊呢度個海鮮嘅係啦，感覺。咁啊有翻個海鮮嘅感覺。撈得啦，撈得。哇！呢個都好似好呢個係裝飾好嚟嘅啫。豐富喎。係啊，啲顏色好豐富。黑胡椒係啦。滲落啊。係。上得掂啦嘛。冇錯。咁啊，而家咧就係一啲整色整水嘅時候啦。你都話要個配搭要好靚咯。係咁先可以吸引到啲人咧。係咪真係會㗎？梗係蘇小姐。啦，你見到啲嘢靚啊，食都食得開心啲啊。嗯。咁啊，有咗呢個帽咧，出嚟就形態就靚啲啦。哇！咁老嘢喎。因為佢有嗰啲牛油果黏實佢黏咗啲沙律醬啊嘛，咁啊最後再俾多少少裝飾啦，靚晒。咁就完成咗呢一個彩虹藜麥牛油果塔塔。而家就煮第二道餸啦，係咩咧？係吉列嘅牛油果。嗱，首先我哋切咗牛油果先啦，都係呢個熟牛油果一定揀生少少嘅。最好就緊熟，因為咧如果你太熟咧，好腍咧，你好難炸嘅，因為一攞上手你就爛晒啦。咁咪攞啲生嘅青皮嗰啲生咯。嘅硬骨骨咯。第一睇個外皮都係首先啡啡黑黑啦，咁啊你輕輕力咧撳一撳咧有啲彈性嘅，即係又唔係硬嘅，但係又唔係一撳落去咧就腍晒嘅啦。咁如果你買啲青 BB 自己翻漚咧，有陣時2個禮拜未熟啊。係你試過啊？試過就係好似擠落慢慢食咁。唔係喎，咩擺落啲蘋果或者米缸嗰度又會熟啲咦，如果咁樣想快熟啲係點咧？啊，的確係真係擺喺蘋果或者米缸會快啲嘅。我試過擺喺個蘋果隔離咧，真係3-4日就熟咗。咁啊，我哋開咗佢之後咧，我哋每邊就開3。咁我哋好似搣橙咁搣好啦。易搣喎。咁樣搣，係啊，因為通常都係整咗啲肉出嚟，跟住先切噶嘛。哦，因為咁樣就方便處理咯。如果好熟嗰啲咧，而家搣咧就爛爛哦咁而家呢個就緊好熟啦。非常好喎，係喎。其實咧呢個菜式出嚟咧，真係有啲似好似蠔生蠔嗰個口感。唔係啊嘛，生蠔有啲似嘅。有啲似啊。聯想唔到。係啊。咁跟住我哋就要上漿啦。咁因為咧，我哋就用純素嘅做法啦，而家咧係脆漿粉，咁啊較個脆漿就當咗係雞蛋，然之後上嘅麵包糠咧，我哋就用新鮮嘅麵包糠，咁你見到佢特別咧大粒啲嘅，同埋鬆少少嘅，我哋加啲水，
你一路加我一路搞。本來咧呢個脆漿咧佢有啲薑黃粉喺裏邊，咁所以咧佢都會有少少似蛋嘅感覺。咁我想問加幾多水度啊？其實咧就教到咧好似真係雞蛋嗰個稀結度，佢嘅作用係我嚟當係蛋咁黏住嗰啲麵包糠嘅啫，少少就夠啦。即係唔使話好厚嗰啲皮咁樣。差不多啦都可以啦。我哋想佢咧頭先話似生蠔嘅口感啊。咁啊，我哋要有啲腥腥地嘅，所以我哋俾啲海苔粉落去。咁啊腥啲㗎啦。會。好笑要整啲腥腥地嘅味。咁啊，少少菇粉，俾少少鹽喎，好少夠，因為本身呢個脆漿粉咧有啲鹽㗎啦。所以佢啲通常啲人食係當好似蠔炸生蠔咁樣食咯喎。有啲似嘅，係啊。嗱，咁我而家先上咗粉先。黐咗。係啦，等佢黐少少，因為如果咧你唔上咗粉再上漿咧，佢有容易甩出嚟。跟你嘅步驟係咪零失敗㗎？冇錯。嚇！我今晚翻去試下先。喂，呢個熟啊，你穩陣啊，安全。咁啊，上呢個麵包糠。哇！咁啊，記得分開兩隻手做喎，唔好同一隻手。唔好成手黐晒。係啊，唔係你隻手入邊有好多麵包糠。點解要唔要即刻炸定係點㗎？誒唔使嘅，擺埋一次過啦，我哋。哦。齊晒啦嘛。齊晒。準備要炸。冇錯。嗱，而家到呢個非常之重要嘅時刻啦，炸得好唔好靠你啦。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嗱，而家我哋試一試個油溫先。嗱，一放落去已經即刻起晒泡。炸呢個咧真係要請教。哇！哇！啱㗎啦，而家咁樣就。要用幾多個油溫度先叫適合？其實如果真係要講溫度，就160、170度啦。最好㗎啦。係啦，其實咧，因為佢本身入邊係生食都得㗎嘛，我哋最緊要炸脆咗個外層。係啦，咁你一落去咧，其實差唔多有色咧。我哋而家扭翻大個火。哦，唔使回鑊嘅。唔好回鑊，因為麵包糠嘅嘢一回鑊咧就好容易黑嘅。而家呢個就最靚啦。好好味咁樣。哇！日本嘅感覺啊，真係。係啊。嗰個麵包糠隔到分啊。炸拎起咗先熄火。如果唔係咧，你而家熄咗火先擺入去浸住咧，就即刻降咗溫就吸油。上碟之前，我想撈一撈個醬汁先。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啲就係沙律醬。沙律醬。咁啊有啲 wasabi。睇嚟我呢啲青檸真係好中意加啲核落去喎。其實係話俾人聽咧，真係落咗新鮮嘅青檸。明。搞掂啦。搞掂㗎啦。其實咧平時除咗呢個炸牛油果用呢個醬汁之外咧，仲有啲咩嘅餸菜可以用呢個醬汁㗎？其實任何炸嘅嘢都可以用呢醬汁嘅。哇，好脆啊！係啊，屎實實，屎實實。好香啊！跟住咧，我哋補咗少少喺上面咧，我哋黐住啲紫菜絲嘅，咁就完成咗呢個吉列牛油果啦。我都唔理你啦，要食邊隻先？梗係嗰個塔塔啲啦。好，點啊，宋小姐？而家好緊張啊！問思欣啊，你話素食好寡啊嘛？唔係喎，我覺得呢個好正喎，因為佢真係有一種海鮮嘅感覺，因為可能落咗嗰啲腰草，有啲嗰啲鮮味係咪？你唔好話淨係落邊啲，整體一啖擠入去。正，一個字正。如果佢再豐富少少講咧，我覺得個藜麥咧，再加埋啲青瓜啊、芒果啊，同埋呢個素吞拿魚咧，個口感好豐富，因為有啲腍啦，有啲爽啦，有啲煙韌啦咁樣。吞拿魚點啊？吞拿魚好真啊！咬落去真係以為食緊吞拿魚。因為佢有啲昆布嗰啲味啊，所以有啲腥腥地，有啲似。係啊，再加埋你嘅喬裝嘅昆布落去咧。隔離嗰個要唔要擠埋嗰個紫菜一齊食啊？好啊，一定要擠埋會我仲淨係咁樣整開佢都已經嘈嘈聲啦。喂，真係好有炸花蠔嘅感覺喎！即係好似日本咁樣咧，嗰啲吉列蝦嗰種感覺咯。一咬落去咧，真係以為自己爭啲食咗生蠔。係。似啊，個質感好似。因為佢裏邊滑滑地啊，有啲油份啦，跟住又有啲紫菜腥腥地啊，所以成件事夾出嚟咧，你眯埋隻眼食咧，真係有啲感覺。如果唔炸嘅話，咁可以點樣啊？用氣炸鍋都得嘅，不過你就要噴啲油喺面啦，因為氣炸鍋係炸一啲有油份就會鬆脆啲，係啦。再講下，你點樣再提升一個
唔中意食素菜，又覺得食口寡，又覺得食口悶嘅人去提升呢個成日我都咁講嘅，就唔好話俾你聽呢一餐係素嘅。咁啊，你先食咗先，跟住食完之後，我先再話你聽，你會發現咦好似冇食過肉喎咁樣。古惑的餸啊！係啦，咁你就會覺得咦原來素菜都係可以咁多花款。同埋我知咧，原來素菜咧整海鮮咧一定要扮腥腥地啲嘢落去。我而家學到呢樣嘢，雕草啊、海草要扮腥腥。想唔想去海苔粉啊？我好多啊！多謝 Ken， 多謝。多謝。哇！牛油果都吉列嘅做法去整，我真係完全冇諗過。所以絕對咧要俾個 like 阿 Ken 啊！我咧就會中意俾個 like 咧，就係日本料理嘅大師傅啊，因為我中意食壽司嘛。天佑同埋阿永浩咧去咗間日本料理，原來簡單只一個吞拿魚壽司咧，要整得好食，都有唔少巧妙之處㗎。嗱，想知多啲有關手握壽司嘅話咧，就唔好錯過聽日嘅。多謝，我哋聽日再見，拜拜。